多謝牧師。係啦，其實我啱啱前幾日咧，即係我先至喺呢度，即係同我嘅堂嘅同工咧，就同翻我哋全部同福堂嘅同工咧，就講拜拜咁樣，就係我哋即係下個月開始咧，我哋要即係有自立嘅路程啦，咁樣都真係一啲好多個回憶啊！即係好似林牧師話齋嚇，咁我真係喺度30幾年，咁我就服侍，其實就算喺同福堂服侍咧，今年其實其實都係20年嘅時間，都係一個好長嘅。咁但係又開始去行一個嘅自立嘅路嘅時候咧，其實哇，真係一個好唔容易啊！亦都唔簡單，一啲都唔簡單嘅一個嘅路程。一路去諗嘅時候咧，其實即係諗翻成個過程啊。咁其實由開始到而家咧，我哋話由傾去自立到而家咧，都已經幾年嘅時間。即係連一個大學本科我哋都可以讀完嘅咁長嘅時間啦，已經咁樣諗翻咁長嘅時間嘅時候咧，其實哇，即係嗰個過程又中間有好多嘅曲折位啦，咁冇法子喺度慢慢同大家分享。但係當我去諗嘅時候咧，即係其實係一個咩嘅過程咧咁樣咁就主啦，讓我喺上帝嘅話語嘅裏邊咧，即係有啲喺從佢嘅說話嘅裏邊得着鼓勵，所以亦都今日好想咧，即係都同我哋一齊咧，都喺行緊自立嘅路上邊嘅九龍東堂嘅弟兄姊妹咧，都一齊嘅去分享，一齊咧希望從主嘅話語嘅裏邊得着鼓勵。咁其實頭先一齊喺敬拜嘅當中，亦都係嘅，即係我哋喺敬拜嘅裏邊話我哋要奉獻俾主，貢獻俾神嘅時候咧，我哋專注喺上帝嘅裏邊。呢啲位去到咩嘅時刻，先至讓我哋咧，即係去唱呢啲嘅詩歌，嗰個心咧係更加肉緊咧，就係因為你知道真係乜都冇嘅時候，你冇嘢可靠嘅時候，哇！你去唱呢啲詩歌，你就知道上帝嘅靈同你一齊，就係上帝親自去帶領我哋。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鼓勵，所以好感謝敬拜隊今日喺裏邊同我哋一齊帶到我哋進入去呢個嘅境地嘅裏邊頭先講啦，我哋話係已經幾年嘅時間裏邊，我都諗下，即係其實呢個都唔係一個簡單嘅工程。但係當我最近睇一段新聞咧，我就知道，哇！我哋呢啲工程真係完全殿堂嘅工程，都只不過係一個好小兒科嘅啫。我講緊嘅就係咧，唔知大家最近有冇睇新聞，就喺西班牙巴塞羅那嗰個嘅聖家教堂啊。如果你去過嗰個巴塞羅那嘅話，你應該都係會參觀過呢個嘅建築地盤啊，因為佢都未起好，係咪？但係佢最近嘅新聞就話，佢終於平頂啦，終於差唔多起好啦咁樣。咁呢個嘅教堂其實就係由一位嘅西班牙商人咧，其實講緊係1872年已經有呢個嘅概念話要起。咁咧到1882年嘅時候咧，先至咧真正咧開始係動工去興建咁樣。咁但係呢個過程一路都好多嘅波折其中一位嘅出名嘅建築師就係高第啦，佢就主要咧佢負責呢個嘅設計同埋呢個嘅建築工程啦咁樣。咁但係咧就因為佢嗰啲意念真係劃時代啊！哇，用咗好多啲幾何自然等等嗰啲，你見嗰個你就咁見啲相，你見到嗰個外形咧都唔係我哋見到一般嘅傳統嗰啲嘅座堂咁樣嚇。咁亦都因為咧嗰個嘅中間嘅過程，隨着佢嘅1926年啦，佢就喺一次嘅車禍裏邊咧過咗身。咁亦都跟住咧起教堂都係需要有經費嘅。咁亦都因為經費唔夠啦、戰亂啦等等好多嘢咧，就令到個工程一路嘅延誤。但喺延誤嘅裏邊咧，即係雖然好慢，但係都真係一路嘅去起緊。其實我係20幾年前去過一次，咁即係其實都係差唔多咁嘅樣，都已經係差唔多咁嘅樣。咁但係即係一路佢都係有進展嘅，亦都隨着開始有呢個電腦等等嗰啲嘅科技咧，可以現代嘅建築科技可以幫到佢咧，實現到咧高第佢心即係原本嗰啲嘅畫圖裏邊嗰啲嘅意念可以實踐到出嚟。咁好啦，終於個進度快咗，亦都即係。新聞話俾你聽咧，今年嘅年中咧就會喺高第嘅逝世100週年嘅時候咧，就做一個落成啟用啦。前後咧幾多年啦？144年，144年我諗下，哇！我哋啲幾年嘅要去自立建堂，其實比起呢啲其實都 OK 啦。呢啲其實呢啲先至係真係
跨世紀嘅一啲嘅工程啊嘛，係咪？亦都跟住我再去睇嘅時候咧，咦，即係其實呢個嘅一路去群體嘅建立啦，一路自己去自立去行嘅歷程咧，其實喺聖經裏邊咧都一路有指示俾我哋睇見嘅。今日同大家睇嘅咧就一段咧喺約書亞記嘅經文啊。咁啊，大家熟悉約書亞記都知道就係咧約書亞帶領着呢一班嘅以色列民進入去呢個嘅迦南應許地裏邊咧，經過好多場嘅連場嘅戰爭啦，跟住咧佢哋就打咗嗰個土地落嚟啦。咁咧就跟住咧就將嗰啲嘅土地啦，就分俾呢個唔同嘅支派咧，等佢哋咧喺嗰度咧去定居咁樣嚇。咁啊，我要個背景就係咧，其實分地呢件事咧喺五經嘅裏邊咧，其實有幾次記載嘅嚇。咁啊，先講一講個背景先嚇。第一次嘅分地咧，就係喺摩西嘅年代啦，已經係摩西嘅年代。咁咧就因為當時佢已經帶領以色列民咧，就打咗呢個約旦河東嘅土地。咁咧結果咧，佢就將嗰度嘅土地咧，就分咗俾呢個嘅流本啦、迦得同埋瑪拿西嘅半個支派咁樣嚇。咁啊，呢個河東，我哋後尾就叫呢度河東嘅支派咁樣啦。咁第二次咧就係咧約書亞啦，就即係亦都喺戰爭完結之後啦，咁咧就將呢個土地咧就分咗俾呢個猶大啦、以法蓮啦同埋瑪拿西嘅另外一半嘅支派咁樣。呢個就記載喺我哋今日將要睇嘅經文嚇。而第三次咧就再後期一啲嘅，就係咧佢啲土地有好多，佢哋打到落嚟都冇再去好細緻咁樣去經營啊。於是咧佢派人去丈量咗啲土地之後咧，就再抽籤分埋俾另外嗰剩低嘅支派咁樣，就三次嘅分地嘅過程啊。咁今日我哋要講嘅咧，頭先講咗就係第二次嘅分地啊。佢哋咧抽咗籤俾約瑟啦，約瑟兩個嘅支派啦，呢個嘅以法蓮同埋瑪拿西同埋呢個猶大支派之後啊，咁就將地咧就分咗俾佢哋。咁咧跟住就我就睇一段好短嘅記載，就係講下當呢兩個支派佢哋分咗地，就係接受咗呢個分地，抽咗之後咧，佢哋有啲嘅回應。咁我哋就睇下佢哋嘅回應，同埋睇下咧約書亞點樣去再去回應翻佢哋嚇咁樣。咁我哋睇經文就係約書亞嘅第17章14去到第18節啊。咁經文就喺屏幕上邊噶啦，我哋都一齊讀下聖經好冇？又預備起。約瑟的子孫對約書亞說：耶和華這樣賜福我們族大人多，你為什麼只給我們抽一份籤，分一份地作產業呢？約書亞對他們說：如果你們族大人多，又嫌以法蓮山地過於狹小，就可以在森林居上，在比利洗人和利乏音人之地那裏自己砍伐樹木。約瑟嘅兒子孫回答：那山地容不下我們，並且住在谷地的所有迦南人，就是住在伯善和屬於伯善的市鎮的人，以及住在耶斯列谷的人，都有鐵車。約書亞對約瑟家，就是對以法蓮人同瑪拿西人說：你們族大人多，勢力強大，不可以只抽一份地業，山地也要歸給你們。那裏雖然是森林，你們可以砍伐，開闢的土地都歸給你們，直到他最遠的邊界。迦南人雖然擁有鐵車，勢力強大，你們也能把他們趕出去。好啦，佢哋係嚟做咩咧？呢兩個支派嚟投訴啊嘛？投訴，其實佢哋投訴，喂，笪地唔得喎，咁細，我哋唔夠我哋住啊！嗱，即係我哋睇得清楚呢個投訴咧，其實咧，我哋去試下咧，將佢原本嗰個嘅講嗰句說話咧，用翻原文嘅次序嚟睇下。其實佢個原文嘅次序就係先係講咗你點解淨係抽一份籤，淨係分一笪地俾我哋做產業啊？要話賜福咗俾我哋嘅，我哋族大人多嘅咁樣。其實係將佢哋嘅訴求咧擺到喺最先啊，擺到喺最先咁樣嘅。咁
咁佢哋咁樣講係咪無的放矢咧？又唔係嘅喎，其實佢哋係有根有據嘅嚇，即係佢哋真係族大人多嘅。咁我哋點樣睇到咧？大家可以玩下呢個計數嘅遊戲。咁啊，其實民數記點解叫民數記？其實我哋其中就因為佢哋真係數點民數啊嘛，係咪？大家可以咧按照呢個民數記第1章同埋咧民數記26章裏邊咧，都係數點兩次去數點咧呢個嘅各個支派嘅人數嘅。大家可以計一計數。呢兩個支派咧，喺呢兩次嘅點算人口嘅普查裏邊咧，其實個40年嘅當中咧，佢哋個人口啊係增加咗，哇，17% 啊，17%啊，17%，哦，仲要淨係計20歲以上可以打仗嗰啲男丁嘅喎，即係都未計婦女啦，未計小朋友啊、青少年人啊咁樣嘅喎，又都已經咧屬於係一個大族嚟嘅，所以佢哋話。族大人多啦，咁啊真係嘅喎，呢個係事實嚟嘅，啱嘅。好啦，咁你族大人多咁 OK 啊，咁你咪約書亞就叫有個勉勵俾佢哋啦，咁樣，喂，你可以啊去有你自己嗰個嘅土地噶嘛，你哋可以去打嘅喎嚇，你哋可以去開墾嗰個山區啊，即係就算嗰啲嘅森林嘅區域，你斬晒啲樹，你咪可以去咯，咁樣可以去住咯，咁樣嚇。咁但係兩個支派嘅回應就係話咧，嗰個山地咧容不下我們啊，山地容不下我們。呢句説話咧，對我哋香港人嚟講係完全唔 make sense 嘅，因為我哋所有嘅山地對我哋嚟講都冇問題噶嘛，係咪？即係我哋只要望下後邊啊，無論慈雲山、秀茂坪等等，你望一望咩山地，我哋都可以劈咗佢，跟住起到好多樓，再我可以住到好多人噶嘛。但係當然我哋要知道呢個係幾千年前嗰個世代嚇，即係佢哋只係住緊平房啊，甚至係一啲帳篷嘅裏邊，佢哋仲要留翻好多地去做耕種同埋咧呢個放牧。即係佢哋係要好多嘅平地、好多嘅土地先至可以做到好多嘅嘢咁樣。好，咁但係問題就係咧，呢句嘅説話唔係淨係講一個土地太細啊，唔係淨係講土地太細，唔足夠咧去容納佢哋兩個支派嘅人口，而係講緊咧，我哋唔能夠擁有嗰笪山地啊，搞唔掂喎。點解啊？因為我哋嘅當地嘅迦南人咧有鐵車咁樣，經文話咧有鐵車咁樣。大家諗鐵車，千祈唔好諗係我哋而家攞嚟即街邊送貨嗰啲啊，唔係嗰隻啊。鐵車係當時地表上邊咧最強嘅武器嚟嘅，呢個係啲馬拖住嗰啲嘅戰車啊，咁啊係一個即今日嗰啲坦克車咁樣嚇，嗰啲咁樣嘅強勁嘅武器咁樣。哇！佢哋有啲咁勁嘅兵器，搞唔掂喎，我哋打唔贏喎，即係簡稱就打唔贏啊。即坦白啲講咧，其實即佢哋講呢個嘅説話嘅背後嘅意思就話。開山劈石咧好辛苦嘅喎，敵人太強我又打唔過啊！但係我哋又真係人多，我哋又想要多啲土地喎。不過我哋又唔好想即係好辛苦啦，又唔想冒風險啦，又唔想有損傷啦咁樣，即係點咧？即係嫌三嫌四啦，係咪？啊，即係講得再盡啲就係好縮骨啦，係咪？即係咁樣嘅投訴啊，咁樣嘅訴求咁樣。約書亞就 OK 嘅，佢冇一巴咁車埋去。即係，但係亦都冇直接咁樣咧去回應佢哋呢一個嘅訴求啊！我哋睇下佢嗰個嘅回應，我又按翻佢原本嗰個希伯來文嗰個嘅次序啊，去講翻呢個約書亞嘅回應啊！佢話確實山地係會歸你哋嘅喎，確實啦，嗰度雖然係森林，你哋可以砍伐噶嘛，開闢嘅土地咧都要歸俾你哋。直到最遠嘅邊界，確實啦，你哋真係可以咧將迦南人趕出去嘅，即使佢哋真係擁有鐵車，真係勢力強大。佢講咗幾多次確實啦？一句説話，你講多5次咁多係咪？講多5次咁多啊！嚇，即係呢個嘅確實係咪亦都係一個只不過係撞下膽咁樣嘅心態咧？唔係㗎。約書亞亦都係有根有據咁去講呢句説話嘅。喺佢哋去進入迦南地之前咧，其實神已經一早咧將佢哋佢自己嗰個嘅戰略啦，嗰個嘅藍圖咧，其實講咗俾一班嘅以色列人聽。喺申命記嘅第7章裏邊一段好長嘅經文，大家可以翻去睇下。我哋今日就唔喺度讀啦。其實咧，神係會應承咗會用好多唔同嘅方法。
即係話你見到呢度啊，你走納萬日嚟大黃蜂都有啊，即係用好多唔同嘅方式去趕走或者嚇走嗰班嘅迦南人嘅。所以靠嘅咧就係上帝自己嘅應許，上帝自己嘅能力，上帝咧自己嗰個咧真真正正咧對呢班子民百姓咧嗰個嘅約定啊！雖然嗰度當地人真係人強馬壯，真係好勁，但係咧你要相信上帝同你一齊，呢個係出於上帝嘅應許去帶領。其實成個過程由佢哋離開埃及嗰一刻，佢哋一路都係去經歷緊呢樣嘢。只不過去到呢一刻，佢哋有懷疑嘅地方；去到呢一刻，佢哋再次感到信心唔係好夠。不過當我哋啦即係去睇到好似呢班嘅瑪拿西同埋咧以法蓮支派，好似啲人咧有啲二世祖嘅味道唔係好掂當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再試下嘗試，再仔細睇一下，究竟佢哋背後有冇啲嘢，我哋其實可以再聽一聽到嘅咧，係咪？佢哋背後係咪有一啲嘅心態我哋可以去發現得到嘅咧？咁樣第一樣嘢我睇嘅咧就係佢哋究竟咧喺度回應緊咧邊一個嘅應許啊？咁你話應許唔係一個嘅啫咩？應許咪就係佢哋要入迦南地咯咁樣。係呢個係上帝去同摩西同約書亞一代嘅人，佢哋咁樣去作呢個咁樣嘅應許。不過大家記得呢個成個過程咧，都已經過咗40幾年，40幾年嘅時間啦。佢哋經過嘅過程咧，都唔可以話係咧好舒舒服服咁樣。中間嘅過程除咗係好多佢哋要喺曠野裏邊去行走啦，好多嘅兜圈啦，亦都因為好多佢哋嗰個嘅不信服啦，造成好多次嘅危機啦。上帝有好多次嘅介入，好多嘅管教喺當中。其實一整代嘅成年人咧，都喺曠野嘅裏邊倒閉。佢哋又經歷過好多嘅打仗，經歷過好多嘅事情。但係亦都唔好忘記，其實咧佢哋除咗打仗同呢個去好多嘅戰爭之外咧，其實佢哋每日佢哋都有好多嘅事務佢哋要做包括佢去獻祭包括咧佢哋每日要出去執嗎哪包括佢哋繼續咧會有自己日常嘅生活啦。其實40年嘅時間，唔知大家覺得係點樣？40年嘅時間俾你喺一個曠野嘅地方兜兜轉轉嘅話，其實係一個好悶兜嘅時間，係咪？即係唔知係咪？我覺得係啦，即係你俾我係咁嘅話，好悶嘅，可以係一個好悶嘅事，即係絕對唔係令人咧回味十足嗰啲唔會係一個咁樣嘅一個嘅歷程。即係如果真係咁嘅話，佢哋咁艱難，終於嚟到呢個地方，仲要係我打完一輪仗，終於攞到呢笪土地嘅時候，你估佢哋諗緊係啲咩咧？真係想好快唞下嚟，安定下來啦，仲要打，奶都奶啦，唔係仲要我打啊嘛咁樣。即係佢哋好想有一種嘅渴求安定嘅心。大家即係都可能好容易會明白呢樣嘢嚇。問題就係咧，當人去安定落嚟咧，佢好容易會 settle 就 down 咗即係佢一安定咧，就個人咧就會真係墮咗落嚟咁樣即係我哋咧嗰個有時個諗法都係好有趣，我哋人都係咁樣，即係我哋以為咧安定就等於啲嘢就跟住就唔好變啊嘛。即係我哋有時將安定同不變變咗等好啊嘛，係咪？咁但係你知道其實我哋唔會係咁樣噶嘛，係咪？即係其實我哋喺主裏邊嗰份安定，我其實都中意有一個比喻就係咧，大家有冇踩單車啊？如果你識踩單車嘅話，你有冇一刻你係可以完全定喺度噶？即係你唔，其實你係一路喐緊噶嘛。你係一路踩緊嘅嘛，除非你嘅平衡力係超乎常人咁即係你係一路喺度喐緊嘅。其實係一個動態一路發生緊，即係我哋好難咁話，我哋所有嘢跟住就停晒、定晒，唔好喐其實我哋一路喺度進程，一路喺度發生緊同埋當佢哋咧對上帝嘅説話，對上帝個應許咧。嗰個嘅着緊度細咗嘅時候咧，佢哋將啲嘢算數啦，冇所謂啦 ，let go 咁樣，咁就點樣咧？就冇法子，就因為個高就少咗個字母，少咗個 D 字，
咁啊少咗啲嘢啦，咁啊跟住就唔係 let God 咯咁樣啊，就可能咧未必再喺個裏頭咧咁多讓上帝自己去作主。即係你再諗下，其實咁多年咧呢個佢哋都係好似一個配角嘅角色啊，一路都係約書亞做阿頭咁帶住大家啊，一路喺度行。一路個情況底下，對佢嚟講，可能你會想象佢哋嗰個嘅對同自己嗰個關係咧，係會有啲嘅疏離嘅，甚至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係喺曠野裏邊出世嗰一代，佢哋連過紅海又未見過，好多嘢佢都未見過咁樣嚇，即係嗰個上帝嘅應許對佢嚟講係咪真係咁着緊咧？咁樣呢個係你哋嘅應許啊，定係俾我哋嘅應許咧？即係唔同人喺度諗緊唔同嘅嘢咯喎！即係你當嗰樣嘢唔係屬於你嘅話，你就好難鼓勵佢去即係繼續努力咁去擺上啊嘛！即係呢啲係好，我哋都會好容易明白嘅一啲嘅事情啊！即係究竟呢笪地係咪係你嘅應許之地，定係我哋嘅應許之地咧？即係好多問題你可以想象嗰個嘅心態係好複雜咁樣咧，就浮現咗出嚟。所以呢個咧就俾我去諗到即係呢個喺我哋繼續去，無論係我哋東涌堂要變成亞博堂或者九龍東堂要即係將要成為呢個雅各堂嘅一個過程嘅裏邊，其實呢個咧我諗我哋都需要嘅。呢個我哋一個群體裏邊嘅一齊嘅建造同埋同行嘅過程啦。即係呢個唔係淨係部分人嘅諗法喎。即係究竟呢個係淨係牧師同工執事長老嘅異象，抑或其實都係我哋心裏邊一齊願意係同行去擺上嘅嗰個異象咧？建堂可以係好簡單嘅啫，其實你有個地方，你做咗一啲法律嘅手續，註冊咗，其實就 OK 噶啦，即係簡單如咁樣都可以㗎咁樣嘅。但係我哋知道呢個絕對唔係我哋就咁停喺呢一度啊嘛。我哋唔係就 settle 起，我哋即係註冊，跟住就可以繼續一切如常咁去發生啊嘛。唔係嘅喎，我哋知道我哋仍然要走嘅路係可以好遠好長嘅。我哋仍然有好多需要咧去得嘅未得之地啊！當我揾下資料之後，睇下原來即係九龍東連埋呢一個嘅將軍澳，原來已經有成100萬嘅人口嘅時候，呢個係一個幾咁龐大嘅一個禾場。上帝擺九龍東堂嘅弟兄姊妹喺度，就喺裏邊要一齊嘅咁樣去得着呢個未得之地，係好需要咧，我哋一齊同心嘅。要諗清諗楚，究竟呢一個係咪都係我哋心裏邊一齊想同行嘅方向？我哋一齊要對齊喺上帝嘅呢個嘅帶領嘅底下，而咁樣講嘅時候咧，就唔只係淨係一齊去開心吓，亦都包括咗我哋要一齊喺裏邊同甘共苦，一齊去行好多咧，可能係頭先我所講嘅喺曠野裏邊一啲好唔容易行嘅道路。求主幫助我哋啊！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好需要去一齊去彼此去勉勵嘅一啲嘅時刻。第二個情況咧就係究竟呢一班嘅以色列民，佢哋喺呢個嘅兩個嘅支，尤其是呢兩個嘅支派，究竟佢哋睇緊着眼望緊嘅邊樣嘢對佢嚟講係真實嘅嘢咧？邊樣係先至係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嘅咧？咁樣約書亞頭先我講過啦，佢回應呢兩個支派嘅訴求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冇好直接去話 yes or no 啦，係咪？但係頭先佢嗰個回應嘅裏邊咧，係5次好強調咧係確實，5次強調確實。當然佢唔係淨係好似保約黨咁嘛，真嘅咧，真嘅咧，真嘅咧咁樣，唔係講啲要用一個咁樣嘅手法咧去取信於呢一兩個嘅支派嚇。大家記得耶穌都好中意講其中一個嘅口頭禪啊，我實實在在咁告訴你係咪？實實在在都係同樣嘅一個嘅咁樣嘅字眼。喺約翰福音裏邊，其實耶穌講咗25次用過呢個咁樣嘅字眼，實實在在咁樣。講緊係啲咩咧？佢係講緊呢個嘅，唔係淨係講緊呢樣嘢係真咁解。係講緊咧呢個嘅重要性，
係講緊咧人必須要去回應嗰個鄭重啊！容許我用一個誇張少少嘅語氣同大家講，實實在在嘅意思就係、我老老實實同你哋講，大家 get 唔 get 到？我老老實實同你講，即係唔係一種嘅要你相信啊，係要你去回應啊！你係好需要鄭鄭重重咁樣咧，要喺上帝嘅面前咧去回應佢啊！呢個就係實實在在嘅意思啊！你好緊要嘅啊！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所有嘢都所有人好多人都會話俾你聽，我呢啲好緊要咧，呢啲好重要咧，呢個先係真嘅咧咁樣。但係你信邊樣咧咁樣？邊樣先對我哋嚟講係最真實、最重要嘅咧咁樣？一般人啦，我哋一般人都係覺得啊，見到就係咯咁樣啊，你 feel 到，你有經驗到嗰啲咪真實咯，睇唔見嗰啲就始終係爭啲係咪？甚至冇法子證明嗰啲又更加好難俾我哋咧有一種好強嘅信心。即係有時呢個就係我哋即係一個屬靈跟隨主嘅人咧嗰個嘅狀況，真係某程度上係某啲嘅辛苦嚟，因為你唔係成日見到啦，肉眼唔係經常見到啦。甚至你所要去跟隨嗰個嘅狀況係咪一個世界上裏邊好受歡迎，大家都好讚賞嗰條嘅道路咧？又唔係喎。聖經都話俾你聽係咪？主嘅國度臨在嘅時候係咪好受歡迎啊？唔係啦，係會被排斥啦、被否定啦、被拒絕啦咁樣係咪？即係一個咁樣嘅狀況。亦都好坦白咁，我哋問翻自己，我哋可能流淚撒種耕耘嘅時間，嗰啲嘅日子，嗰啲嘅時間，可能遠遠比我哋歡呼收割嘅日子為多。可能係嘅喎，即係你諗下，當去到某啲嘅時刻，當你感到好孤單、孤身一人嘅時候，你點樣相信上帝仍然同你同在呢？當你喺身處逆境、頭都碰着黑嘅時候，你點樣相信咧？呢一個仍然係上帝化妝嘅祝福咧？咁樣當你咧見到周圍嗰啲嘅惡勢力，哇亂晒大龍喺度咧，完全制霸嘅時候，你點樣相信咧？上帝仍然喺裏邊繼續掌權咧？唔容易啊！呢啲一啲都唔容易，但係呢個正正就係我哋每一位願意跟隨上帝嘅人嘅生命嘅寫照，因為我哋唔係淨係睇緊我哋見到嘅嘢啊嘛。我哋唔係追隨相信緊一啲我哋見到嘅嘢啊嘛。使徒保羅佢都用佢自己嘅生命去勉勵我哋。佢亦都喺哥林多後書裏邊有一段咁樣嘅說話。喺裏邊依家我哋所受嘅係好艱難，甚至我真係見到我嘅生命咧係一路嘅朽壞。但係我裏邊嘅人咧係可以一路嘅更新，因為顧念嘅嘢咧，就唔係淨係眼前見到呢啲。我而家所受嘅咧，都係一啲至暫至輕嘅苦楚，而睇唔到嘅嘢先至係永恆嘅。保羅講緊啲乜嘢咧？佢唔係開緊一張都冇兌現日期嘅期票俾大家，唔知幾時先兌現。亦都唔係佢只不過叫啲信徒大家勉勵，係咁盲等大家等忍啦就得噶啦咁樣。而係佢分享佢喺生命嘅裏邊，當經歷好多唔同嘅苦困，好多嘅逼迫嘅時候，佢仍然可以經歷到上帝。即使係苦，上帝仍然都俾佢有能力、有信心、有恩典，繼續嘅走落去。唔知呢個係咪弟兄姊妹你喺跟隨主嘅道路嘅上邊都有一個咁樣嘅經歷？而我亦都鼓勵大家，即係將呢個經歷成為大家彼此嗰個嘅分享。唔只係話咧，我哋即係上帝俾我幾多嘅祝福，而係喺個過程嘅裏邊，上帝點樣帶我哋有信心、有艱難，但係亦都喺艱難嘅裏邊睇見佢嘅恩典咁樣去行過。我想分享一位咧，我嘅昔日嘅機構嘅一位嘅同工，佢嘅一個最近寫嘅一個見證嚇。咁佢係喺台灣服侍嘅，咁佢就同先生咧係喺台灣服侍啦。咁佢最近都一啲忙碌啊，因為佢一個分享下佢點樣忙碌。第一樣嘅忙碌就係佢爸爸就入咗院，佢爸爸已經100歲，入咗院。咁亦都係分隔兩地，佢冇法子咧係可以去
喺病床旁邊咧去照顧爸爸啦。咁亦都要靠佢嘅媽媽，佢媽媽都80幾歲啦。咁就去兩老咁樣互相嘅照顧啦。咁啊好疲倦啦，已經即係嗰種個掛念已經喺度啦。咁而佢咧機構裏邊嘅服侍亦都係好唔容易，非常唔容易，因為咧佢最近都有啲嘅大型嘅活動啦，好多嘢要發生啦，所以佢話成個辦公室都進入一個瘋癲嘅狀態啦，大家好多嘢做啦，而佢同時咧又要奉派咧要去出差做一啲嘅事工嘅分享同呢個推廣咁樣啦，咁所以佢又要預備好多嘅嘢啦，咁跟住喺個過程嘅裏邊，佢又發覺自己做漏咗啲嘢，於是咧就又搞到另一個鑊出咗嚟，咁又要搞好多嘢啦咁樣。好啦，咁佢要出去分享事工，即係話咧有啲教會邀請佢啦，咁所以佢就要預備啲信息啊，預備啲講道啊咁樣。跟住佢有一日發覺，咦，嗰個邀請佢嗰個教會問嘅，你個 PowerPoint 有未啊咁啊？即係我哋都會㗎，我哋都要按時候要交 PowerPoint 咁啊。咁跟住佢話：我有 Power，不過我未有 point 喎，即係未做啊！我連信息都未寫到出嚟，我就更加唔會有 PowerPoint 啦咁樣。即係好多嘢嚇。跟住咧呢一切嘅壓力，呢一切嘅艱難都反映咗喺佢個夢境嘅裏邊。佢話佢發夢咧，有一晚咧就發夢咧，佢夢見咧佢自己就係佢屋企樓下嗰啲屋苑嗰啲嘅水池啊，大家可能都知係咧，都好細嘅水池，有啲可能啲金魚啊、錦鯉嗰啲咁樣。但係佢話佢竟然咧喺嗰啲嘅水池裏邊發現幾條鱷魚喎。發現幾條鱷魚咁跟住咧，仲要喺即係見到都冇所謂啦咁樣。但係跟住發覺佢拿住嗰部嘅 iPad 跌咗落水池喎。跟住嗰條鱷魚擔住咗上嚟咧追佢喎咁樣。即係佢見到佢嗰種嘅壓力，反映到佢嗰種嘅壓力好大嘅重擔喺裏邊啊咁樣嚇。咁仲加埋咧，佢呢排咧要搬屋。即係我覺得真係太犀利啊！呢個點解可以咁多嘢一齊嘅發生嘅咧咁樣？因為佢負擔唔到嗰啲租金咁樣，咁咪要揾啦。咁但係就喺啲咁多混混亂亂、咁多重壓嘅裏邊，佢哋見到咧好多唔係人可以為佢去編排到嘅一啲嘅恩典喺佢生命裏邊發生。第一樣嘢就係佢話要搬屋啊嘛，即係。佢發咗個信息出嚟，咁啊真係有人應機喎咁樣，但係咧 offer 個租金咧係完全唔係佢可以負擔嘅，咁但係佢都俾佢去睇下樓啦咁樣，睇下樓咁啊睇個真係好啱嘅，好啱咁，但係個租金真係唔得喎咁樣，咁點知咧？當大家同個業主去傾嘅時候咧，業主話：咦，你係做緊啲慈善機構啊咁樣啊？我都支持慈善嘅喎咁樣，咁於是咧就按着咧嗰個姊妹佢要求嗰個租金咧就租俾佢。送埋車位，包埋管理費，仲要提早交吉。嗱，早咗個幾月交鎖匙俾佢。到簽約嘅時候咧，亦都係啦。個經紀話：你係咁好心做緊呢啲慈善啊？免佣咁樣，哇，慳咗一大橛咯咁樣啊！好啦，咁跟住佢話要嚟出差啊嘛，咁樣出差嘅時候咧，咁跟住就。好多義工咧就突然間自己湧上嚟咧話幫手啦，咁啊跟住咧最後連咧瞓嘅地方都有人咧 offer 埋俾佢，你可以喺我屋企嗰度借宿喎咁樣，連住宿費咧都慳翻，所有嘢都一切上帝為佢咧去預備咗一切。佢後尾寫嘅時候咧，我想講呢個就係佢話咧寫呢一啲咧係好想去分享，我哋咧唔係冇困難嘅。但喺困難嘅裏邊咧，睇見恩典咧，就更加覺得珍貴。佢話咧，最緊要就係困難咧，係要使我哋謙卑，睇見自己嘅有限。呢個咧其實就係一種更大嘅恩典。即係我覺得好去消化佢呢句嘅説話嚇。即係唔係因為你得到嗰啲嘅即係好好嘅幫助啊、祝福啊嗰啲先至係恩典。要話咧喺呢個過程嘅裏邊，你睇見嗰啲嘅困難，你知道自己唔掂，你知道自己需要謙卑嘅時候，呢個先係更大嘅恩典。哇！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俾我都係自己一個好大嘅提醒。咁呢個係咪真實咧？真實㗎，對佢嚟講係一個真實嚟㗎。咁但係佢都係要需要慢慢行上去，佢要踏上去啊，一路要願意去經歷。佢先至可以咧，係完全嘅去睇見呢一個嘅真實。弟兄姊妹，可能我哋都係喺好多嘅艱難嘅裏邊，都需要咧唔知係咪繼續行上去，睇見嗰個嘅面前嗰樣嘢，同我心裏邊
我哋嘅靈裏邊所相信嘅，可能真係有好大嘅落差，但係我哋願唔願意都係咁樣，係願意繼續跟隨呢個上帝所引領嘅道路，繼續去行呢？呢個對我哋嚟講係咪更加真實嘅一個嘅經歷呢？咁樣，好，最後一個咧就係佢哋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啊，呢班嘅呢兩個支派嘅朋友嚇，佢哋係選擇緊咧，佢哋想要一種乜嘢嘅祝福咧？咁樣，當佢哋去提佢哋嗰個嘅訴求嘅時候，其實我發覺佢哋有一個嘅好大嘅盲點啊嚇。佢哋用個藉口就話咧，嗰笪佢哋要去嗰笪嘅山地容不下他們啊嘛。我哋唔掂喎，唔掂嘅意思就係因為嗰度嗰啲人好勁啊，有鐵車啊嘛，係咪？有坦克車喎，佢哋，哇，成隊坦克軍團喎，我哋打唔過喎咁樣。好，跟住我睇到鐵車呢兩隻字咧，跟住就叮一聲，咦，鐵車呢隻字咧，唔係淨係呢度出現過。鐵車呢隻字就正喺之前啊。喺約書亞記嘅第11章嘅裏邊，當咧約書亞嘅軍隊要去打呢個北部嘅幾個王國嗰啲嘅聯軍嘅時候咧，正就係喺嗰度咧，嗰度嘅王國咧，佢哋就係擁有呢個嘅鐵車，淨係擁有呢個鐵車。於是咧，神係俾咗一個好具體嘅戰略，同埋一個嘅戰術俾佢哋咧，係點樣去擊敗呢一班嘅北部嘅聯軍。有跡可尋嘅咯喎，其實即使人哋有鐵車又如何呢？神曾經都已經帶領你哋咁樣去打勝仗啦。點解你呢一刻你就唔制呢？咁樣其實約書亞嘅回應呢，都有一啲好諷刺嘅意味啊！我哋睇翻佢個回應就呢，佢話俾呢班嘅兩個支派嘅人聽，喂，你哋係一班好蒙受祝福嘅人。兩個嘅支派族大人多啊！約書話你哋都係勢力強大啊！但係你而家咧，你就正睇見咧，迦南人佢哋擁有鐵車，勢力強大。點解同樣都係勢力強大，你自己就反而唔去用你嘅勢力去打贏人哋擁有鐵車嗰個嘅勢力呢？點解喺呢個位你就縮咗起上嚟？點解你咁冇決心、咁膽怯呢？佢特登就用咗兩次勢力強大呢個嘅字。佢哋呢兩個支派，佢哋得着上帝嘅祝福，係人丁興旺，係人丁興旺。當然喺聖經裏邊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祝福啦。上帝賜下好多嘅產業俾佢哋啦，係咪？但係點解佢哋淨係信神只係會喺呢個位去祝福佢哋？佢哋就唔相信神會祝福佢哋可以打贏一班嘅迦南人呢？佢哋只係用上帝所俾佢哋人丁興旺呢個嘅祝福，去拗更多嘅祝福翻嚟，唔使我打，不過你再俾多啲地我啦。點解佢哋會咁樣去諗嘅咧？佢哋個祝福個觀念咧，其實好窄啊！其實佢窄到咧，淨係祝福對佢哋嚟講咧，只不過係一定你俾我啦，同埋要隨手可得，唔使我動手，唔使我喐嘅，唔使我付出努力咧去支取嘅，我淨係坐享其成。佢哋喺個過程嘅裏邊，過分咁放大咗佢哋自己嘅限制，亦都好快咁樣咧放棄咗佢哋對主嗰份應許同埋承諾。呢個都俾我一個好大嘅提醒，我哋會唔會喺某啲情況嘅底下，我哋都好容易會過分咁放大咗自己嘅限制，縮細咗上帝自己嘅能力，以至咧我哋冇乜決心，亦都好膽怯，唔願意去踏上上帝所引領嘅道路，亦都跟住冇法子去經歷主所俾更大嘅祝福。但我想講嘅就係，少咗啲祝福，可能都唔係最關鍵嗰個嘅失落。最大嘅情況，更加重要嘅情況就係咧，當我哋嘅生命如果係睇小上帝嘅話咧，我哋係會一生閉翳㗎。呢個唔知係咪弟兄姊妹你嘅經歷？
當我哋人生即係如果就將我哋嘅眼目就唔係睇緊上帝嘅幾咁嘅強大，睇緊上帝幾咁嘅有恩典，睇緊上帝嗰種嘅信實，而係睇緊我哋面前嗰啲嘅嘢嘅時候，我哋嘅愁苦係就我哋嘅擔憂，我哋嘅壓力就會多到你冇法子，我哋都冇法子可以咧，完全好似變咗啲揮之不去嘅嘢，跟住好閉翳，好閉翳，好閉翳。呢個就因為我哋睇少咗上帝緣故，呢幾個支派就因為佢哋睇少咗上帝，佢哋冇法子去活出上帝嘅命定，睇唔起主嘅大能，睇唔起主嘅慈愛，睇唔見主嘅信實，就會令自己活喺好多嘅憂慮同埋不安嘅當中。所以求主幫助我哋，我哋東中堂同九龍東堂都一齊喺自立嘅路上邊一路去行。我哋都要落水去行啦，真係要行嘅時候呢，其實我哋都係好需要大家一齊喺裏邊再一次調教好我哋自己嘅心，一齊望見上帝嗰個嘅引領，一齊去睇見呢主自己點樣喺個過程嘅當中一步一步，唔係淨係睇見我哋面前好多好多嘅難關，唔好睇少咗上帝自己嗰個應許。求主都祝福我哋，祝福九龍東堂嘅弟兄姊妹都可以一路咁樣去經歷上帝呢一份嘅又真又活。請我哋一同低頭祈禱啊！主啊，求你親自嘅臨在，幫助我哋嘅弟兄姊妹。我將呢九龍東堂每位嘅弟兄姊妹交喺你嘅手，願你嘅恩典，願你喺裏邊嗰份嘅信實係繼續嘅幫助佢哋咧去踏前啊！主，因為咧你唔係嗰位咧，係即係只係做緊一啲陳年舊事嘅。主，你話你係作新事嘅主，你係嗰位咧，叫我哋去經歷你每一天又真又活又新鮮嘅恩惠。所以主，讓我哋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可能覺得好高高低低，亦都咧好多嘅顛簸，好多嘅跌跌蕩蕩咁樣。主，讓我哋喺呢啲咁樣嘅跨越同咧歷程嘅裏邊，我哋都見證到上帝你自己嘅實在，見證到上帝咧你自己嗰個嘅信實係從來冇離開我哋。幫助我哋一路去走嘅時候咧，都滿有從你而嚟嗰份嘅帶領，你所俾嘅嗰個嘅應許，你所俾咧嗰個嘅祝福引導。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就邀請弟兄姊妹，我哋都用一首好輕快嘅詩歌咧，作為我哋一個嘅回應，好嘛？就係上帝做新事嘅主，成為咧我哋嘅鼓勵。喺裏邊咧一個嘅感動啊，好想咧祝福九龍東堂嘅弟兄姊妹。可能咧我哋喺跟隨主嘅過程嘅裏邊咧，哇，真係有啲位，我哋咧真係發覺行唔到落去啊！唔係咧，我哋唔知道點樣去行，只不過咧，我哋真係爭咗一啲嘅信心，爭咗一啲嘅睇見，爭咗一啲咧上帝所俾我哋咧嗰個嘅跨越嗰個嘅決心啊！如果有弟兄姊妹咧，你真係呢一刻就係好似咧得咗喺呢啲咁樣嘅關鍵位置嘅裏邊嘅話咧，好想話你去祈禱。你都可以按着你自己嘅心口，你為自己去禱告，讓主開我哋嘅眼睛，見到咧喺你裏邊嗰份嘅真實，以致我哋咧係能夠咧咁樣去踏上去。當然你話我好想有人同我一齊祈禱嘅話咧，都鼓勵弟兄姊妹，你可以一息間喺祝福之後咧，都可以嚟到台前啦。我哋有代禱者咧，好想喺禱告裏邊同我哋一齊咁樣咧去經歷主，求主幫助我哋啦。我哋每一位都好需要咧喺主呢個嘅同在當中，一齊同心合意咁樣係走下去。我哋唔係單獨嘅行事，我哋唔係咧喺一個為世獨立嘅一個咁樣嘅人，我哋都喺主自己嘅身體嘅當中，係彼此嘅看顧，彼此嘅相愛，亦都彼此嘅激勵，彼此嘅去顧念。所以求主幫助我哋，祝福我哋嘅弟兄姊妹。主啊，喺任何嘅難關嘅當中，見到嘅唔止係好多好多咧，叫我哋咧垂頭喪氣嘅事情，而係見到主你自己作新事嘅主，今日、明日繼續要喺我哋嘅當中成就咧嗰個嘅美意。
成就咧你自己裏邊咧預備咗我哋咧要作嗰份嘅美善。求主幫助我哋，帶領我哋，祝福我哋，讓我哋一同嘅舉手去領受從我哋主而嚟嘅祝福啊！但願天父上帝喺永恆嘅裏邊為我哋所預備足夠用有餘嘅恩典。但願耶穌基督嘅屍體十架上邊為我哋捨命犧牲，第3天從死裏邊復活，為我哋開拓呢條救贖嘅路，所彰顯呢一份莫大嘅恩情。但願聖靈時刻喺我哋生命裏邊嘅充滿醫治、安慰、引導，願三一神嘅笑臉向着我哋，代表着你無限嘅接納，亦都願三一神嘅臉光光照我哋，代表着你時刻嘅引導，要從今時一直要去到永永遠遠。阿門。